每年嘅4月30號都係姜濤生日，姜濤香港後援會每年喺呢個時候都舉辦咗好多嘅活動，喺商場有好多展覽同埋活動。見到啲香港糖玩得咁開心，我哋啲海外糖唯有就係睇 social media 同埋留言，大家一齊開心下。而每年姜濤香港後援會都會揾一日同啲姜糖一齊慶祝姜濤嘅生日，同姜濤一齊大家玩返一日。今年就揀咗去西九文化區，一如以往，所有嘅活動收益扣除成本之外，就會用作慈善用途。今年仲為5個機構去籌款添啊！哇，真係由朝玩到晚啊！我都有2位朋友呢，係特登喺多倫多飛返香港去參加。你睇下，簡直係人山人海啊！話明由朝玩到晚，真係好多節目啊！我哋喺多倫多嘅堂，大家都話睇片都睇幾個鐘啊！咁我更加要揾多啲資料去話俾我啲網友聽。我哋去周圍食嘢之餘，都俾啲時間去認識呢個喺香港啱啱冒起嘅年青人。一齊玩啊！好啦，佢25歲生日嗰日講咗一番説話，令到我哋啲大人都覺得哇，佢咁有智慧嘅。我不妨將佢舊年喺海洋公園講嘅一番説話擺喺描述欄度俾大家重溫。咁今年26歲，又有乜嘢特別嘅嘢話俾我哋聽啊？OK， 好啊！出道咁多年第一次有一次自己嘅，多謝大家對你，我會好好地即係自己都有一直去增進自己嘅好多可能關於歌唱方面嘅嘢啦。所以我覺得以後我都會繼續唱好啲歌，係學搞啊，我會試好多新嘅嘢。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好開心啦，係啊！我覺得出道第7、第8年，我真係好時間過得好快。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咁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好多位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中意姜濤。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好對唔住大家嘅。我覺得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係咯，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其實我好想同你講嘅就係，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我唔係最緊要，我好想同你每一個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佢好辛苦做好多嘢，但係忘記咗自己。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聽完佢講嘢，你話呢個仔係咪好特別啦？希望你對佢有更加多嘅認識。今年嘅生日真係有好多環節，今集講住咁多先，嚟緊仲有好多精彩嘅環節，尤其係姜濤香港後援會所安排嘅節目，哇，簡直係令你目定口呆啊！我哋下集再見啦〜